其實嗰個發泡膠啦，就係一個易燃嘅物品啦。咁啊，其實咧唔係咁適合咧喺嗰個外牆嗰度去安裝嘅。咁啊，因為咧佢咧啲發泡膠一燒咧就會咧連續性咧就成座大廈咁啊燒咗落去啦。同埋咧佢附近有其他嘅棚咧一樣佢哋咁樣做啊。咁啊，所以咧就好容易咧就話即係真係火燒連環船咧，其他都會燒到啦。咁其實我哋都要睇翻咧嗰個實際嘅情況咧，其實今次嗰個即係最大嗰個原因咧，就嗰個發泡膠，即係佢可能咧選擇嘅材料咧就唔適當啦，咁啊引致咧今次嗰個嘅火警啦嚇。其實咧都有好多其他嘅防火嘅物料嘅，有啲可能啲防火板啊，一啲咁嘅鋪面啦，咁其實我啲咧都可以做到個保護嘅作用啦嚇。咁其實應該係，不過啲價錢就可能即係貴啲啦，咁可能佢哋咧即係可能喺佢哋就冇佢特別去考慮啦。其實嗰個棚架咧就唔係一個易燃嘅物品啦。竹棚咧有個好處啊，佢就即係成本平啦，咁同埋咧好彈性大，佢中意咧即係點樣去安裝都可以。即係每一個工藝咧，其實都要做幾年啊，有個訓練咧先係合適，佢有個牌照去做㗎嘛。咁其他即係可能棚架都可能要4至5年，金屬棚架又係4至5年喎。咁如果假設你去轉行嘅，你可能咧要翻4至5年嘅經驗咧，先可以去做嗰個搭棚咯。咁呢個咧就會可能短期內嘅會影響到嗰啲工人嗰個嘅就業啦。因為而家普遍嚟講啦，起碼大部分都係竹棚嘅，金屬棚架都有，不過就啱啱開始啦。咁所以咧，如果假設佢要係即係點樣講重新去訓練過啊、學過啊，先可以去做，同要考牌。咁而家好多時咧，嗰啲嘅工作咧，全部都要攞牌。其實我睇翻佢哋嘅資料啦，其實佢初頭咧嗰個投標價咧大概1.5億度嘅，不過咧就我嗰陣時一個招標嘅形式去做啦。咁後期咧就因為有啲嘅其他嘅修葺啊，佢哋話就係話啲咁嘅外牆啊、窗楣啊，或者有啲咁嘅其他嘅鋼筋外露咧，咁咧就有額外嘅維修，咁啊所以咧就令到嗰個費用咧就去到3.3億。咁我睇翻咧，因為咧佢哋嗰啲咁嘅後加啲費用啊，咁其實咧都係單一報價嘅。即係可能未必會即係話又再招標去做。咁如果假設單一報價咧，就有機會咧就冇咗個競爭性咧，就會令到嗰個價錢會貴啲咯。咁其實咧就唔係咁合理嘅，都係高成倍嘅價錢比原先嗰個合約。按翻呢個 case 嚟睇咧，我哋應該係話喺一個地盤安全嗰個角度去睇啦。咁啊，其實應該咧就係話睇一個安全主任啦咁可能咧就要去檢查翻嗰啲嘅物料係咪易燃物品。咁易燃物品應該係唔得啦。因為而家好多時咧，我哋嗰個承辦商咧請嗰個安全主任咧，都係由承辦商直接請嘅。咁其實咧佢就冇咗個獨立性。咁啊好多時咧即係就係有口難言啊。即係嗰啲嘢咧就未必係講到出嚟。咁你又引致咧，嗰個危機咧就會喺度啦。咁啊，其實咧，即係我睇翻咧，其實可以做一個方法咧，就係由一個第三方嘅機構咧，去請翻個安全主任。咁由佢咧直接去睇翻地盤嗰個嘅情況。咁佢有個獨立性啦。咁如果有啲咩事嘅，直接同個業主講，或者喺啲政府部門咧嗰度去報告啦。咁啊可以令到嗰個地盤嗰個安全就會好啲啦。就整體性嘅嗰個安全管理咧就會做得好啲咯。或者業主直接請嘅你企喺一個業主方面去保障個業主同埋成座大廈一個樓宇嗰個安全咯。呢個有個好處咧，就快脆去完成個工作啦。咁如果假設你分開去做咧，即係再做1年咧，7再做7年。同埋而家嗰個政府咧，嗰個驗樓咧有時限㗎嘛，你就唔可以咧相差太遠咯。咁啊即係唯一嘅方法會唔會係話係2間嘅承辦商或者多啲嘅承辦商去做，咁可以加快嗰個嘅速度咯。而家佢就屋宇署咧就係監管嗰個驗樓嘅咁佢就要規定咧就10年啦就要驗樓嘅。咁佢就如果收到個驗樓令啦，咁佢就要請一個顧問啦去檢查咗樓宇，咁然後咧發覺有啲咩問題啦，咁然後咧再招標揾個承辦商去做咯。咁啊而家都咩啦？即係而家香港啲樓都可能超過30年啦。咁啊其實咧大部分都要驗樓啦。咁所以咧就會好多咁嘅搭棚嘅工作去做啦。其實最主要咧嗰個地盤嘅管理啦。其實咧如果勞工處發出咗啲咁嘅指示咧，佢唔跟住去做咧，其實都犯法嘅。咁啊睇下勞工處咧有冇嗰啲個案啊成嘢咧去即係去檢控啊或者其他嘅情況啦。